今日從香港街坊角度去同大家講一下點解中澳春城會值得買。首先咧講一下交通，咁呢度嘅路網亦都係四通八達，往返香港亦都係非常方便嘅。近我哋嘅港珠澳口岸，咁兩邊穿梭過日子啦，係完全冇壓力嘅。咁佢嘅生活配套啦，亦都係更加唔使愁啊！周邊嘅成熟商圈一應俱全，商場、餐飲、日常嘅買餸就近就有噶啦。咁港人街坊過到嚟呢邊住咧，生活嘅習慣係完全唔需要遷就㗎。咁小區係低密度嘅大型成熟社區，環境安靜舒適，綠化又好，而且居住嘅氛圍亦都係超級好㗎。好多港澳嘅街坊已經係喺呢度定咗居㗎。咁周邊嘅教育、醫療配套啦，亦都係好齊全㗎。自住易居、長者養老都係好適合。咁灣區區位嘅優勢就擺喺呢度啦，規劃持續落地啊，居住舒服又安穩。港人街坊啊，想喺灣區呢邊揾宜居嘅大盤啦，中澳春城係絕對首選啦。